Hello，大家好，我係 Max。今日我哋去油塘嘅魔鬼山深度遊啊！除咗會睇到好大路嘅歌賦炮台同埋魔鬼山靈堡之外呢，仲會爬呢個日軍嘅防空洞添。魔鬼山得200米高，非常之容易上去，但係呢，佢歷史同埋景觀價值都非常之高嘅。咁睇一睇路線先，我哋喺油塘地鐵站呢，沿住墳場嗰邊上去，轉一個圈就落返嚟啦。全程先3公里，爬升200零米，其實真係好容易嘅。下晝4、5點先出發呢，睇埋日落先落嚟呢都冇問題。咁我哋呢喺油塘站 A 出口出發，咁啊經過呢個大本營呢，去呢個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嗰邊。咁我今次呢就選擇咗穿過呢個巴士總站去呢個高超道嘅。簡單啲講呢，就係地鐵站出嚟之後呢，一直向前行，一直向前行呢，就會去到呢個高超道噶啦。但係呢，我後來呢發覺呢，更加好嘅方法呢，其實係上咗大本營先，搭扶手電梯上到去大本營之後呢，穿過中庭，再搭翻個扶手電梯落嚟呢，咁就最好啦。咁我哋嚟到高超道之後呢，過一個馬路嘅對面啦，跟住轉左呢，就前面已經見到其實係魔鬼山嚟噶啦。咁我一路向前行啦，經過一個迴旋處啦。如果喺油塘考過車牌嘅朋友呢，應該對呢個迴旋處好熟悉噶啦。咁好快呢，我哋靠住右邊呢，就進入呢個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通道咯。咁我哋而家右邊上去呢，一陣會喺左邊呢個藍色牌度落返嚟嘅。咁呢段通道呢，其實亦都係衛奕信徑第3段嚟嘅。我哋係由 W019 行到去 W020。咁行開山就知啦，一個標距柱呢，其實真係500米到嘅啫。咁我哋呢段500米距離呢，就會爬升100幾米嘅，所以呢，行呢段斜路呢，都會有少少喘氣嘅。咁我嗰日呢，5點零鐘先出發啦，咁啊趕住上去睇日落呢，可能行得快啲又喘得勁啲嘅。咁講少少背景先，呢個魔鬼山呢，以前其實係叫雞婆山嘅，咁後尾呢，係因為有海盜喺附近呢，所以就變咗魔鬼山啦。咁佢嘅地理位置呢，係極其重要嘅，同對面嘅筲箕灣海防博物館嘅鯉魚門炮台一齊扼守住呢個維多利亞港東面嘅入口。咁講翻條路先，我哋話咁快就嚟到 W020啦。呢度有個指示牌啦，我哋轉咗過馬路，行樓梯上去，好快就會到歌賦炮台噶啦。上到樓梯頂轉左，咁一直向前行啦。咁沿途都有樹蔭嘅，呢條路呢，就係一個微微地向上嘅斜路啦。喺啲樹之間嘅空檔可以欣賞到維港嘅風景。呢條片呢，其實係6月底嘅時候拍攝嘅，咁嗰時呢，就天氣非常之好啊，藍天白雲，萬里晴空，當然就曬到我窿啦。不過呢，見到景色咁靚，曬啲辛苦啲都冇計啦。咁話咁快呢，前面有個分岔路喎，咁我哋就跟住青綠色呢個牌呢，行多62米去呢個炮台山軍事設施啦，即係歌賦炮台。咁上完呢段斜路呢，右邊就有塊展示牌。咁睇完個牌呢，我哋就出去參觀下個炮台啦。咁歌賦炮台呢，有2個炮位嘅，一個呢就6寸，另一個呢就係9.2寸。咁其實最開初嘅時候呢，2支炮都係6寸嘅。咁到咗1906年嘅時候呢，出面嗰支6寸炮就變咗個9.2寸啦。但係呢，到咗1936年嘅時候呢，香港防衛策略呢就改變咗啦，就將呢啲炮呢全部拆晒，搬咗去赤柱同埋去鶴咀嗰邊。咁而家呢，就等我哋喺呢個炮台度呢，感受下呢個炮台嘅視野。感受完之後，行返轉頭呢，見到炮床中間生咗棵樹喺度呢，真係好似有啲霸氣全失嘅感覺。咁我哋呢，而家呢，就沿住呢個炮呢行一圈啦。咁啊前面呢，見到3個石躉呢，有啲好奇佢係唔知有咩用。咁前面呢，呢度呢，圍晒圍欄呢，就見到下面嗰個呢，其實係歌賦炮台嘅彈藥庫嚟嘅。咁我哋繼續行下啦。而家呢，我哋就去緊炮床正中間嗰度啦。咁呢度呢，呢啲係即用炮彈存放槽嚟嘅。咁左手邊呢，就有個快速上彈槽呢，係直接通落去下面嗰個軍火庫度嘅。咁我哋而家嚟到炮床正中間啦。咁以前嘅大炮就變咗大樹啦，已經。咁我哋沿側邊條路仔出返嚟啦。咁樣呢，跟住擰轉面嘅喎。
就見到呢個好矮細嘅炮彈快速運送隧道啦。好，我哋繼續周圍行下。咁喺呢度呢，就入去嗰個6寸炮嘅炮床入面睇下啦。咁留意下地下呢，就有幾條槽啦。咁呢啲就係以前嘅營房嚟嘅，不過就啲牆就拆咗，剩翻條槽喺度啦。咁我哋繼續周圍行下啦。好快呢，前面就見到呢個防空炮台啊，係後期加建嘅，但其實一直都冇炮喺入面。咁諗翻其實都正常嘅，嗰時英國周圍都係殖民地啦，自己本土喺歐洲對付德國都搞唔掂啦。好，翻嚟先。咁我哋喺呢個防空炮台隔離條路呢行落去，落到去之後呢，向前行10米，咁啊擰住面就見到呢路口啦。咁我哋揀右邊指住魔鬼山嗰條路，我哋就離開呢個歌賦炮台呢，上去上面嘅魔鬼山靈堡同埋睇下風景咁樣啦。咁呢度啊右轉啦，咁一直向前行啦。我哋呢係跟住香港遠足路線上面呢啡色嘅路呢，一直迂迴咁樣向上行嘅，向上爬嘅。咁條路都幾好行啊，咁啊睇下啲風景都唔錯嘅，G 字形咁樣不斷咁上去啦。咁一路跟住嗰個綠色嘅指住魔鬼山山頂嘅牌就 OK 噶啦。咁上去呢段路呢，其實就比較空曠啲嘅，開揚啲嘅，咁啊防曬要做得足啲啦。咁行樓梯呢，行到呢度呢，就要準備你嘅眼睛啦，望住呢個270度嘅海景，有啲靚風景啦，而且呢度好涼爽㗎。咁啊，就算係行樓梯上山呢，都係一種享受嚟嘅，變得。咁上到咁上下呢，留意下路嘅右邊呢，咦，明顯有條山路嘅喎。咁其實嗰邊呢係一個窿仔嚟嘅。咁窿仔入面有啲咩呢？而家先賣一個關子，一直睇到佢片尾你就知㗎啦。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魔鬼山靈堡咯。呢個魔鬼山靈堡呢，亦都叫魔鬼山要塞啦。1914年起嘅，咁啊比下面嗰兩個炮台遲好多嘅。咁咧呢個靈堡呢，係一個五角形嘅設計啦。咁啊佢沿住呢個五角形嘅邊邊呢，就有好多通道嘅。咁啊通道側兩邊呢，都有啲機槍嗰啲槍眼啦。咁啲機槍槍眼呢，都係入面好闊，出面好窄嘅。咁你入面闊就可以方便你多角度咁射出面啊嘛。我而家呢，就去緊呢個靈堡嘅一個角落頭嗰度，有幾級石可以踩嘅，不過呢就好窄啦。咁啊自己小心啲。咁我個人覺得呢，呢隻角呢，就係睇海景最靚嘅地方嚟嘅。今日個天氣都相當正啊，藍天白雲，睇得好遠添。咁喺嗰隻角度呢，嘆完一陣風景之後呢，我哋開始周圍轉下呢個靈堡啦。咁呢個靈堡規模係相當大嘅，不過呢，比較可惜呢，就係好似破壞得比較嚴重。可能呢係英軍撤退嘅時候炸毀咗嘅。其實嗰時呢，日軍一舉突破咗城門陣地嗰邊，咁英軍就好快決定要撤離去香港島啦。因為呢，魔鬼山呢度其實下面嗰兩個炮台都已經冇晒炮啦，咁其實都冇咩可以守住噶啦。咁呢，就只係留翻一個印度嘅拉吉普特團第5營呢，就喺度用啲野戰炮重創下日軍咁樣，跟住就冇啦呢度。咁書上面講呢，佢哋撤退嘅時候呢，都走得好急下嘅，咁啊留低120隻驢仔同埋啲軍糧喺度添。咁維基百科入面講呢，觀塘區議會喺07年嘅時候喺呢度做改善工程呢，就其實破壞咗好多設施，僭建咗呢個平台同埋呢度啲支旗杆啊，以保育為名造成嘅破壞，有時都真係好令人無語。咁唔好理咁多啦，我哋拎出我哋嘅長槍短炮，影下靚靚嘅日落好過啦。咁我哋而家呢，就行去另一隻角度呢，望一望九龍半島嘅風景先。喺呢度呢個維港兩岸同九龍半島嘅風景都俾你睇晒啦。咁我哋呢，而家就離開呢個魔鬼山靈堡啦。咁落山嗰個位呢，係有啲 tricky 嘅。咁我哋就向住呢個將軍澳華人墳場嗰邊呢，就會有條小路落去嘅。
魔鬼山我嚟過3、4次呢，有時都會唔記得咗條路喺邊度去。咁咧，你記得咧向住墳場嗰邊行啦。咁呢條路落山呢係比較扭舊啲嘅。如果你好少行山啦，或者帶住女朋友啊行唔慣嘅話呢，最好就沿路走啦，行翻去頭先嚟嗰條路。咁向住墳場落山呢條路呢，網上睇呢係一個伯伯呢當年呢自己搬啲材料上山自己起嘅，就比較土炮啲啦。咁但係難行少少啦，但係都係大級啲咁樣嘅，慢慢嚟都 OK 嘅。咁呢，魔鬼山上面嘅日軍防空洞呢，亦都係隱藏喺呢條小徑嘅周圍。咁日軍洞嘅介紹呢，就留低咗喺呢條片嘅片尾嗰度啦，所以記得睇到最後面啦。咁落山呢段路呢，風景都唔錯嘅，如果你忽視咗個墳場的話。咁落下呢，見到左邊有警察嘅封鎖線喎，呢度就係防空洞嘅入口啦。個洞口都好矮好窄喎。咁呢，我哋就繼續落山先。咩話？嗌回水？冷靜啲先，我哋講咗落山行邊度先。咁呢條路呢，都係比較崎嶇嘅，有多石頭啦，比較泥濘啦。咁啊落完雨之後呢，就千祈唔好行呢邊啊，好鬼跣嘅。不過講開又講喎，呢條路呢，我就行得多，隔離嗰條衛奕信徑呢，好似一次都未行過，因為嗰條呢，佢就唔經呢個山頂嘅，即係前面呢一條啊。咁我哋就喺度匯合返衛奕信徑第3段啦，繼續落山啦。咁之後都係水泥樓梯呢啲靚路啦。落完樓梯係繼續向前行啦，繼續向住呢個墳場行啊。咁嚟到呢個路口呢，我哋就左轉落去油塘啦，直去呢係去到藍田嘅，跟住呢個衛奕信徑。咁呢條呢，就一直都係樓梯啦，同埋好多樹蔭啦，就冇風景睇嘅，有啲悶啦。咁同埋日落之後呢，就暗得好快嘅，咁咧呢度樹蔭多呢，就好似陰陰濕濕咁呢。咁行下呢，左邊呢有個不明嘅建築喎。如果你知係咩嘅話，記得話我知。今日嘅魔鬼山深度遊呢，就接近尾聲啦。咁總括而言呢，我覺得呢魔鬼山係好值得一去嘅。咁近市區，跟住景觀又靚，個山又矮，其實200零米，咁仲有咁多古蹟睇添，我覺得性價比係超高嘅呢度。魔鬼山呢度呢，除咗今日介紹嘅炮台同埋靈堡之外呢，其實下面仲有一個碉炸炮台啦，仲有石礦場啦。海邊附近仲有幾個機槍堡嘅，不過呢就比較難去。如果你中意呢一集嘅油塘深度遊呢，記得撳 like 同埋 share 俾 friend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如果呢集反應好呢，我會拍下集嘅。咁我哋呢，再向前行一小段呢，就已經到咗墳場通道同埋高超道嗰個路口嗰度噶啦。咁路線介紹嘅部分呢，今日就到呢度啦。之後嘅呢，就係啲好 hardcore 嘅探險活動啦。咁啊風險自負啊！我哋首先呢，去山頂靈堡附近嗰個窿仔先。我呢，隨手執咗把線仔喺度撥開嗰啲蜘蛛網啊。結果呢，行冇幾步就已經見到出口啦。咁右邊呢度出口啦，一出去呢，其實就乜鬼都冇。你呢，就喺一堆密林之中走咗出嚟喎。咁前面呢堆呢，好似有路嘅，咁但係其實行出去呢，行1-2步之後呢，就發覺冇啦。咁冇路行呢，睇一睇風景，我哋就行翻轉頭先個窿走翻。咁呢個窿都幾得意嘅，夠晒短，可以俾你體驗一下捐呢個地道嘅滋味，但係又唔會太過危險嗰隻咯。咁其實去越南旅行啊，睇古芝地道啊，其實都係咁上下嘅啫，都唔使幾十秒就已經捐翻出嚟，逃出生天啦。咁跟住落嚟呢，我就去另一個比較深同長嘅地道啦，就係由山頂靈堡落去藍田嗰邊嗰個。咁你見到呢度呢條路呢都幾明顯下嘅，應該都好多人嚟過我估。喺入去之前呢，我鄭重地咁同大家道個歉嘅，因為我帶呢支電筒仔呢就好似唔係好光，所以入面拍出嚟呢效果爭啲。首先呢，又係執起支樹枝掃下有冇蜘蛛絲先。咁入到嚟行到1-2米呢，咁左邊係掘頭嘅，右邊呢就有路嘅。咁呢度呢空間都係比較大嘅，即係稍微污低少少就可以啦。咁呢度呢通道都係闊嘅，咁地面有少少石頭啦。咁左邊埲牆呢就好岩巉嘅，好多石頭突出嚟。咁再向前行多幾米呢，就見到前面好似有個斜路啦，要爬上去大概1米左右啦。咁啊地面比較混亂啲，咁我電筒又唔係好夠力，所以呢就都搞咗一陣。我估你哋都睇到好暈噶啦，我喺度呢再次同大家道歉。
咁呢，你見到呢右邊呢嗰個光光地嗰度呢，就係出口嚟㗎啦。咁呢個洞呢，係會有蝙蝠嘅。咁啊，此地不宜久留啦。咁我哋就向住呢個出口呢，就行過去啦。咁書上面講呢，呢個洞呢，就係日本人佔領香港之後呢，驚人民軍反攻呢，就逼啲華人挖出嚟嘅。入面就好闊落，洞口就非常矮啊，僅僅夠一個人過嘅啫。咁你見到啦，最好就帶手袖啊，同埋長袖衫褲。咁呢個洞最好玩嘅地方呢，係佢唔使沿路走，咁隱隱約約呢，有條路呢，一行出去呢，就係去返頭先嗰條山徑嗰度噶啦，好得意啊個感覺，會有啲呢，好似用咗叮當嘅隨意門嘅感覺。咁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啦，我今日介紹就到呢度啦。你睇下我爬得幾辛苦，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撳埋隔離嘅啷啷。咁我下次出片嘅時候呢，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